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韓仔啊。咁今期啦，韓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大亞灣嘅中心區。咁同樣啦，都係我哋海城城嘅。咁氣拍翻嘅咧就係二期嚟噶。咁呢個期數而家賣住嘅呢個筍盤咧係75個方，做翻成個3房2廳一衛南北通透雙陽台嘅戶型設計。咁戶型嚟講咧，真係冇得頂噶。咁而家賣住嘅價單啦，都係53萬8就可以上車，月供咧都係只得2200蚊嘅。咁我哋首期咧都係只需要2到3萬蚊之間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我哋所坐嘅地理位置啦，咁周圍嘅環境同埋我哋周邊嘅呢個配套嚟講咧，真係非常之完善。首先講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商業配套，我哋屬於咧足不出戶就可以享受所有嘅一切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咁我哋樓下商業咧全部都係開業晒噶啦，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全部都有埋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期啦。咁一期我哋商業街咧都係滿打滿算，全部冇翻間空鋪嘅，所以你住翻喺呢度啦，咩嘢咧都有。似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比較出名嘅淡水小食啦，同埋各式各類嘅呢種小食咧都係有埋。大型嘅餐飲店，似翻香菜啦、粵菜啦、茶點啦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所以你住翻喺呢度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呢個樓盤翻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同埋我哋羅湖口岸咧，只得我哋門口啦，行路過去2分鐘就可以有埋我哋大巴車直接翻去到啦。咁全程呢個時間咧都係只得5到60分鐘之間咧就可以到達。咁同樣咧，我哋呢個休閒配套咧真係非常之多，擁有咧我哋呢邊4A 級嘅紅樹林公園，同埋我哋虎頭山公園、惠明廣場啦、體育館啦、未來呢個創意園啦、河灘公園啦、體育公園啦、我哋奧林匹克嘅呢個體育公園啦，全部都喺呢邊。所以你住翻喺呢邊嚟講咧，真係屬於平靚正呢個價格之間嘅啦，而且仲係埋我哋4戶型。咁我哋買翻之後都係屬於花小錢辦大事噶。咁同樣醫療配套咧，我哋一期後邊咧仲有埋我哋呢個惠雅醫院，都係屬於3甲醫院，為咗我哋身體完全咧保駕護航噶。咁啊，韓仔唔喺呢度講埋咁多，直接咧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重頭戲啦。咁而家嚟到我哋呢個單位啦，75個方，做翻成3房2廳一衛南北通透雙陽台呢種戶型設計噶。咁而家賣住嘅呢個價單咧，都係只得53萬8就可以攞低啦。每個月月供咧只得2200蚊噶。咁帶埋我哋全屋嘅全新裝修啦。咁同時咧都係送埋我哋所有嘅家私家電嘅。你所睇到嘅咧都係即見即所得噶啦。咁韓仔咧帶翻大家望一望呢個戶型設計先。咁呢個戶型咧，講真嗰句咧，真係非常之 OK。咁同樣啦，我哋係做翻成個2梯4房。咁呢邊咧，全部咧都係獨門獨院嘅喎，包括埋呢個電梯咧都係獨門獨院嘅。咁我哋呢個消防門出咗去咧，先有翻我哋3伙人家嘅。同時咧，一個電梯嘅，全部都係我哋單獨使用嘅。咁我哋而家用翻嘅呢個門咧，都係我哋鋼馬材質嘅，配搭埋嘅咧都係我哋指紋3合1呢個指紋密碼鎖啦。咁入翻嚟之後啦，就係我哋呢個鞋櫃。咁我哋鞋櫃咧係做翻成個2段式嘅。咁成個儲物空間咧都係屬於標準嘅，真係 OK 掂水嘅。用翻呢種材料材質咧都係掂嘅。同時呢個顏色嘅搭配咧都係搭配埋我哋成個房屋顏色嘅。咁嚟到嘅啦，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就唔大啦，但係咧做翻個客房咧都係得嘅，或者咧做翻個書房咧都係 OK 噶。咁再過翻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南北通透雙陽台呢種戶型。咁喺成個惠灣片區75可以做翻成個3房，而且咧可以做翻成個南北通透雙陽台咧，真係非常之少見。咁嚟到噶啦，就係我哋呢個廚房。咁同樣啦，廚房都唔會細。咁我哋呢個櫃啦，同埋我哋
頂櫃啦，同埋我哋送埋嘅咧燃氣罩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抽油煙機咧，都係送俾大家嘅。咁成個儲物空間嚟講，真係 OK 喎。空間嚟講，每個咧都係標準櫃嚟噶。咁我哋牆面咧都係瓷磚牆牆，用翻嘅咧係呢種白色嚟嘅，顏色調搭配咧係非常之整潔嘅。咁再出翻嚟啦，就係我哋餐廳位。咁我哋雙廳呢種設計，而且南北通透。咁呢個位置啦，而家擺放咧係4人台，坐翻個6個人咧係完全冇問題，空間咧係充足嘅。咁再過嚟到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雙人台啦。大家好望一望，呢個風咧係好大嘅，南北通透呢種風啊，真係好舒服，好 OK 噶。咁我哋呢個雙人台嚟講都唔會細，放翻個洗衣機呢啲啦，全部都係得嘅。咁外邊啦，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呢個園林景區，呢塊空地咧，到時候都會見翻我哋呢個住宅區嘅。咁對面啦，大家望一望，咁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噶，因為我哋呢邊居住嘅人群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多，生活嘅氣息咧非常之濃厚。同時啦，落翻樓之後咧，所有嘅咧都係商業搞好噶啦。咁大家望一望呢個客廳咧，開間咧係搭成咗3.4啊，咁成個沙發啦，同埋我哋茶台啦，包括埋我哋呢個電視櫃啦，全部都係有埋噶。而且咧，我哋都送埋咗我哋呢邊一個空調啦，包括埋我哋吊頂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埋窗簾呢啲啦，全部都係有噶啦。真正嚟講咧，達到咗拎包入住噶。咁再過翻嚟啦，就係我哋呢個主陽台都唔會細，成個開間咧係搭成咗1.8米呢種大開間嘅。咁成個長度咧就搭成咗3.5米。咁平時喺呢度坐翻下休息下咧都係 OK 掂水嘅話。咁大家望一望，我哋呢個朝向咧朝南向嘅，而家企翻嘅咧6樓位置，望翻出嚟冇任何呢個遮擋，同時擁有我哋虎頭山公園，同埋行翻前少少咧。有翻我哋呢個大潤發超市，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農務市場嘅，咁買嘢呢啲嘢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啦。落翻樓啦，生活便利店呢啲全部都係有埋㗎。咁嚟到我哋休息區啦，咁首先睇翻嘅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同樣都唔會細嘅喎，而家擺放嘅牆都係1.8米呢個大牆嚟嘅，成個咧做翻個落地玻璃窗，成個面望翻出去可以睇到我哋園林景觀。咁呢邊仲有翻個定制嘅衣櫃，成個櫃嘅面咧都係做翻成個兩段式，而家擺放2個床頭櫃，都係空間充足嘅。咁再過嚟到啦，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啦，衛生間嘅空間嚟講咧都係得嘅。都係完全冇問題，夠大夠用噶啦，完全75個方。咁我哋馬桶淋浴區呢啲啦，同埋我哋洗手台咧，全部都係幫大家安裝好噶啦。咁再過翻嚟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呢個主人房。咁我哋成個主人房咧，朝向咧係朝南向嘅。咁而家擺放嘅牆咧，都係1.8米嘅大牆。咁同時咧，2個床頭櫃，2個大衣櫃，哇，真係夠大，完全夠用。咁我哋用翻嘅呢個牆嘅顏色咧，就係淡淡呢個灰色嚟嘅。咁打造呢種風格嚟講，真係 OK， 非常之時尚潮流噶啦。咁呢邊望翻出嚟咧，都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啦。咁我哋用翻呢種客廳瓷磚，都係60乘以1米嘅大磚。咁大家可以再次感受下南北通透呢種效果咧，係唔係完全唔同咧？咁我哋呢種大磚嘅顏色咧，搭配嘅咧就係我哋呢種淡淡呢個咖啡色，檔次睇翻起身真係會高翻好多，同樣都會高翻好多。佢用翻嘅咧都係呢種通鋪磚嘅呢種綠色嚟噶。咁同大家總結翻下我哋呢套戶型啦。咁呢個戶型嚟講，講真嗰句係冇得嫌嘅，佢係屬於成個惠灣片區巷仔睇到嘅戶型當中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噶啦。75個方可以做翻成南北通透，同時咧都係擁有咗3房，而且都擁有咗我哋2個廳呢種2個陽台呢種設計，真係完全好少見噶啦。戶型設計嚟講，如果大家睇啱咗嘅咧，就可以嗱嗱聲約班行仔過翻嚟體驗下，過翻嚟望一望，過翻嚟了解下呢個戶型。全程咧都係免費接送，包埋中餐同埋午餐嘅。咁行仔唔講埋咁多，帶大家去翻我哋呢個園林小區望一望先。
咁而家行仔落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園林小區呢個涼亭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成個社區咧都係超大型社區嚟噶。咁我哋設計翻嘅咧係分開兩邊嘅，但係兩邊嘅花園小區咧佢都係連通噶。咁我哋起翻嘅房屋咧就係咁埋我哋右手邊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咧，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噶。咁我哋成個園林嘅綠化面積咧，都係高達咗35%，咁成個環境咧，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娛樂設施咧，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做翻個真正嘅人車分流，因為我哋係屬於2樓嘅呢個架空層嚟噶。都係打造翻嘅呢個空中花園嘅呢種設計。咁大家望一望，咁我哋1樓、2樓咧係做翻成個商業街嘅。咁目前有翻嘅咧係我哋呢個蘇寧超市啦，同埋我哋好食好飲好玩呢個超市同埋呢個餐飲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呢邊啦行翻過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另外一邊呢個花園小區。咁成個打造翻呢種格局同埋模式真係非常之 OK， 因為管理咧都唔會話好雜亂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呢邊，咁成個小區園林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咁打造翻係有翻我哋老年活動中心啦、棋牌室啦、環形跑道啦、兒童樂園等等等等，全部都係有埋噶。咁我哋所望到嘅咧，都係只不過行仔企翻中間係一條嘅呢個路洞，咁同時我哋前後左右咧係達到咗4排嘅。咁同樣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咁我哋成個樓間距咧，同埋我哋呢個入住率咧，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呢個生活氣息咧，真係非常之濃厚。咁同時啦，過翻嚟咧，呢啲位置咧，仲有翻我哋呢個陽光草坪，同埋我哋呢個涼亭呢啲，全部都有埋。樓下啦，大家又可以望翻另外一邊啦，呢啲餐飲店咧，全部都係有噶啦。住翻喺呢度真係唔使擔心衣食住行呢個問題噶，真係 OK 嘅喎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呢邊嘅位置嚟講，佢係屬於我哋大亞灣中心區。咁每來我哋翻去到我哋羅湖啊，同埋我哋蓮塘口岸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，可以坐埋我哋呢個大巴車，直接咧就可以翻去到啦。大概車程咧就5到60分鐘左右呢個時間車程嚟噶。咁總結翻下呢個樓盤，咁首先嚟講呢個樓盤咧，佢係屬於呢種中大型樓盤嚟啦。咁佢擁有嘅呢種配套設施咧，全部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大家去望一望，咁就係我哋外圍同埋我哋一期嘅呢個商業街。咁同時我哋一期入住率咧都係超高噶，真係呢邊住翻人流人口咧，你可以想象得到，同埋咧可以睇得到嘅，真係 OK 噶。咁我哋總結翻下呢個戶型設計，75個方，做翻成個3房2廳一衛南北通透雙陽台呢種設計，可以講咧喺成個惠灣片區咧都揾唔到幾套呢啲房，都係屬於虛缺嘅呢種戶型。咁我哋到時候呢個流通性啦就會高翻好多，同時我哋擁有咁大呢種社區同埋商業配套嚟講，咁未來我哋呢邊呢個價值空間咧都會有所保值嘅。咁而家我哋賣住嘅呢個價單53萬8就可以上車，同時咧可以做埋我哋2到3萬呢個首期低門檻，咁每個月供咧都係只得2200蚊，咁都係屬於花小錢辦大事。咁再次同大家重複句啦，我哋樓盤位置咧旁邊就係我哋新華聯廣場啦。咁而家賣住呢個價單咧都要去到7000幾蚊帶埋裝修，但係我哋呢邊咧佢賣住嘅咧就係4戶型啦，佢嗰邊咧賣住嘅咧最細咧都要去到100幾方噶啦，所以完全可選擇性咧唔同嘅。我哋呢個係可以俾你選擇到更加慳錢嘅呢種方式啦，係咪？咁呢期視頻啦，行仔差唔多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行仔介紹嘅咧，就可以幫行仔點翻個 like 同埋點翻個訂閱。如果對翻呢個房屋或者其他樓盤嘅呢種房屋咧
都可以提前加埋熊仔呢個微信同埋呢個話晒，講翻你哋所要嘅呢種房屋俾到熊仔，熊仔都會幫大家留意翻我哋最新嘅呢個信息發俾大家，好唔好？咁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